係啊，呢個故事叫做豬仔令我打乞嗤。豬仔令我，你睇下佢成地廁紙喎，打咗好多乞嗤，好多鼻涕啊！呢隻象象。豬仔令我打乞嗤。小象，哇，打關斗嚟喎。小象啊，你今日想做乜嘢啊？我想，係乜嘢咧？黑乜嘢啊？黑衣、黑色、黑豹。阿超，哇！你冇事啊嘛？我唔知咧，我有啲超，我停唔到啊！我真係想停，但超，又打到個乞嗤，弊啦，又嚟緊啦，哎呀弊啦！如果豬仔係令我打乞嗤，咁點啊？超！我一見到你就打乞嗤，我係咪對你敏感咧？係咪豬仔令我打乞嗤啊？不如你可唔可以細聲打乞嗤，又唔使咁大聲啩？輕聲，輕輕地打乞嗤，唔好意思啊。不過如果豬仔真係令我打乞嗤嘅，咁我咪唔可以喺你隔離咯。咁我哋咪唔可以再做朋友咯。咁我哋咪要以後都分開咯。但係小象啊，你唔好講嘢住。太遲啦，一切都太遲啦！我弊啦，豬仔冚住個頭，超跌住先啊！哎呀，我要走啦，我要離開你啦，小象。隻貓醫生話咩事啊？小象，你冇事嘛？小象醫生，我有事啊，我好難過啊！等我聽下你先。豬仔令我打乞嗤啊！我對豬仔敏感啊，但係豬仔係我嘅最好嘅朋友嚟㗎喎。弊啦，而家連貓都令我打乞嗤添，好傷心啊！貓醫生話：我覺得豬唔係令你打乞嗤，我覺得貓唔係令你打乞嗤。其實有個原因嘅，你啊。感冒啊！你病咗？感冒？係啊，你病咗啦！好嘢，我病咗，多謝你啊，醫生。豬仔，我有好消息啊！我病咗啊！原來我唔係對你敏感啊，唔係豬仔令我打乞嗤啊！豬仔話：而家到我病咗啦。我做發燒添啊，好凍添啊，打晒冷震啊！講完。